周大福啦，就係、是、珠寶嗰邊啦。有周大福好多集團啦，周大福企業、周大福珠寶啦、新世界集團呢啲，你唔可以當一個集團嘅，因為佢都有唔同嘅管理人噶啦。而家嚇分咗好多房噶啦。嗱，之前嘅周新世界咧個管理咧係的確出咗問題嘅，咁所以咧新世界喺裏邊啦，新世界系裏邊咧，鄭家純咧係將而家嘅唔同嘅家族生意咧都分開咧，由唔同嘅家族人員去管理。咁喺管理過程裏邊咧，可能開始發覺盤數咧係已經好唔靚啦。新世界面對咩問題呢？成個集團就面對呢一個咧借貸過高啦，係甚至借貸還利息咧，都令到佢哋吃得吃不消啦。所以都咧未必有多餘嘅資金啦，或者多餘嘅實力啦，去再發展新樓盤。嗱，依一個係個悲哀嚟嘅。好啦，家族重新上路，咁咧由唔同嘅人咧去執掌唔同嘅部分。咁當然咧就會睇翻咧之前或者而家盤數究竟有啲咩可以改善啦。好啦，原來喺做呢個咧就珠寶首飾方面咧。大家以為賺硬錢嘅，咁咧就係包括咧就係大陸人咧係會嚟爆買啲黃金啦，爆買啲金飾啦。咁但係咧隨住咧係人民幣貶值，人民幣下跌，人民幣唔可以講佢貶值嘅，就主要係美元個幣值上升，美國個匯率上升，港元同美元掛鈎，所以導致咧人民幣對港元咧係下跌咗好多嘅。咁由咧之前82咧跌到而家92-93噶啦。如果即係話咧唔見一成，好啦，平咗一成啦，人民幣平一成，揸住人民幣嘅中國大陸嘅旅客咧，自然就唔會咁容易咧，係離開呢個大陸消費，更加唔會嚟到香港啊，或者柬埔寨嗰度消費，因為香港柬埔寨咧都係同美元掛鈎嘅，柬埔寨好似1:40啦，香港都1:7.8。咁咧，依一啲地方咧，相對嚟講咧，人民幣嗰、那個使錢嗰個能力咧係低啲嘅，使錢以消費能力係低啲嘅，即係話咧喺81:82，即係100蚊港幣對82蚊人民幣嘅時候，人民幣100蚊落嚟換到100幾蚊港幣。而家咧人民幣落嚟咧換咗110蚊港幣左右嘅啫，佢哋唔見咗10蚊，唔見咗10%嘅。好啦，喺買呢個金飾一啲比較貴價嘅一啲咧商品，更加會就住買，因為中國大陸唔係冇，中國大陸係有，佢用人民幣埋單咧，其實同人民幣儲咗港幣埋單咧，佢心理上係覺得咧跌咗一成嘅。所以喺全世界格局嚟講咧，佢係冇跌到，但係如果佢淨喺中國大陸生活，用人民幣做生活嘅主貨幣咧。佢如果將佢換做港幣或者換做柬埔寨幣依一啲咧，係同美元掛嗰個貨幣咧，佢即刻就唔見咗一成噶啦。跟住用依一啲外國貨幣嚟買商品咧，佢其實就比國內買貴咗，可能係理論上係10% 一成嘅。所以咧，無論黃金啦或者貴價嘅一啲商品咧，其實而家國內人興咧係一係去歐洲一啲再平啲歐盟歐元咧平嘅時候買，一係咧喺中國大陸買都唔會嚟香港買。好啦，嚟香港個消費咧亦都好少啊。主要嚟香港咧睇嘢啊行下，就唔會咧留港消費，甚至咧住酒店都唔住噶啦。嗱，依個形勢，依個趨勢咧，係結果令到周大福珠寶咧都面對壓力。嗱，原來周大福珠寶咧喺過去嘅季度所公布嘅業績咧，喺中國大陸嘅一個咧就係金飾嘅銷售咧係跌咗成20%嘅。咁而中國大陸咧之外嘅香港啊，另一個主業嘅地方咧係跌咗27.幾%嘅。如果即係話咧，其實無論中國大陸同無論香港咧。嗰、那個銷售量都下跌，中國大陸跌少啲，香港跌多啲。原因就係頭先我所講啦，而家咧人民幣嗰個購買力係低啲嘅，所以佢哋唔會咁容易咧係將人民幣唱做港幣喺港幣喺香港用港幣消費。咁所以咧喺香港嘅消費會跌咗。喺大陸嘅消費跌嘅原因咧，只係黃金嘅價格不斷上升，息金咧係變得非常昂貴。咁如果你話係有多餘錢，係諗住買金儲錢嘅概念咧，就可能咧會避一避啦，因為金價太高啦。係驚金價跌翻咧，買黃金做一個儲錢或者保值咧，結果就會咧就輸錢。因為咁樣啦，所以無論中國大陸同香港啦，因為匯率同埋因為本身黃金價值太高咧，令到嗰個咧係本身嗰個營業額咧係幾顯著咁下跌。嗱，營業額顯著下跌啦，但係原來周大福咧好勁噶，係一個大型係非常強勁嘅金商。佢喺中國大陸咧分別深圳啦、佛山啦，同埋咧呢一個佛山順德區啦，同埋呢一個咧就係咧係呢個係武漢好似叫黃江區咧。是擁有三個大型的一個工廠，金的工廠，由金的一個提煉啦，去到金的金飾啦，去到研發咧都有做嘅。例如深圳咧，主要做研發嘅，做啲樣板啦，做一啲特色啲靚啲嘅 design。咁咧，武漢同埋咧就係呢個佛順啦，佛山順德咧就主要做生產加工。好啦，結果咧，周大福咧決定咗，咁咧就將呢個深圳工廠啊嘅人員咧係搬去咧主要係佛順、佛山順德，甚至佢可以咧去到咧就武漢嘅。咁佢俾兩個咧就是、肥雞餐俾佢哋揀，一係咧就係話咧離職嘅話咧就會補償咧比較多嘅人工，好似話 N+3嘅年資再加3個月嘅補償。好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接受咧可能少於30,000蚊嘅補償，
但系你咧就将个工作咧系移到去咧佛山顺德。嗱，因为大陆咧就唔系用咧就完全用月薪制嘅，系用建工制嘅，即系话咧你去到佛山顺德咧，唔系代表你喺深圳攞咗两三万蚊人民币嘅补偿，去到咧呢个佛山顺德咧，你就可以搵翻咧咁多钱。嗱，因为睇单数嘅，即系话咧睇你做嘅嗰啲金件系究竟做咗几多生产量。嗱，如果咧就本身整体嘅销售下跌。虽然就话咧，就系话由三个工厂变咗两个工厂，咁变咗另外两个工厂咧嘅人员本身可以平分可以生产金嘅数量咧，亦都会多咗。咁佢哋相对嚟讲用建工计嘅收入会多咗啦。但如果深圳嘅员工咧又涌咗去佛山顺德嘅话咧，就会令到佛山顺德咧系唔够单做噶啦。好啦，原来咧新世界嘅唔系，所以唔系新世界收翻啦，应该系周大福珠宝咧，唔系新世界嘅，系周大福珠宝独立噶。原来周大福珠宝喺国内都养20,000+人噶，系一个好大型嘅企业嚟嘅，珠宝企业嚟嘅。咁深圳嘅地方咧，可能贵啦，咁相对就唔系三分一人啦，可能得四分一人喺度啦，都可能讲几千人噶。如果几千人食肥鸡餐好，如果几千人食 M 加三个肥鸡餐，或肥鸡餐或者攞你两三万蚊再去佛顺咧，佛顺德嘅话咧，都对新世界其实系一个管理压力嚟嘅，亦都可以反映啦。唔单止系咧，政府喺推动嘅经济方面咧做得唔够理想。譬如如果政府想到譬如用消费的一个增值，即是你来香港消费，就好像台湾那样，有一个消费也根据消费这个是票尾上面的二维码参与自动参与抽奖，你只要上 Apps 对一对，知道你有没有中奖了，甚至乎中奖是现金奖来的，每日抽一次，每日凌晨公布，你第二朝就可以对，即刻就可以电子化给到一个奖励，你可以即刻在香港继续洗钱，这个就可以推动消费。政府可能现在一年用成15亿元啦，15亿元咧喺呢一个咧系所谓缤纷系列啦，又或者咧就系呢一个咧喺缤纷系列啦，又或者咧呢一个咧盛事系列嘅。如果你15亿元除翻365日，每一日咧，其实我哋有410万咧可以进行抽奖嘅。410万咧，如果平均每个奖咧系400蚊咧，系讲紧有10,000人可以进奖嘅。香港当然咧每日咧系可能出现咧100-200万张发票嘅，即系话咧你买嘢嘅全斤，你去超级市场好，你去咩都好。如果政府決定，譬如超級市場我就冇噶啦。不過所有其他商店係除咗超級市場、除咗 Seven Eleven、除咗藥房之外，其他所有商店咧個全斤咧都可以參加自動抽獎。每一日12點咧就會發布，香港人或者遊客都可以參與。每一日咧就有10,000個獎，每個獎平均係400蚊，可能由200蚊嘅消費券去到咧就係500蚊、600蚊嘅消費券。好啦，跟住咧第二日就消費券用得噶啦。咁啊咁樣做咧就可以推動到咧香港嘅消費。你只是每年等15亿落去，就是你在玩缤纷啦，同埋玩呢个咧就系咧盛事嗰方面嘅消费。但每一日咧就平均抌咗400万出嚟抽奖，而跟住个抽奖咧可能带动到咧系可能咧系每年咧断8亿嘅 turnover 嘅。无论香港人咧，无论国内人咧，都会舍得使钱嘅，因为使钱嘅时候咧有机会会中奖。当佢中奖嘅时候咧，佢揸住个礼券咧，揸住个奖券再去买咧，佢买得畅顺啲，买得开心啲，使多啲。咁样做呢其实更加比起呢缤纷系列啦，或者比起呢一个呢盛事系列呢更加有效咁呢係推动到香港嘅消费市场。唔需要呢好似而家杨勇雄咁呢一味希望呢拱多啲大陆人呢嚟香港旅游。唔係淨係咁样㗎。人头嚟多咗佢唔喺度洗钱呢，我哋一样死㗎。嚟好似周大福，唔系好似呢周大福呢个金色咁样啦，或者周大福珠宝咁啦，佢一样要呢係关闭部分嘅生产线㗎。但另一方面呢，如果你玩消费嘅奖励，係玩抽奖嘅，唔系送一个200蚊嘅八达通俾佢哋，唔系咁样，而系每一个消费我可以抽奖，你有消费就可以有抽奖，冇消费就冇抽奖。你消费可能每500蚊我就俾你参与抽奖，又或者500蚊以下有另一个层次嘅抽奖，奖少啲。嗱咁样做咧，系其实可以推动到香港嘅一个消费，系更加帮到香港经济复苏。嗱，如果讲翻经济嘅一个因素啦，周大福咧绝对系一个咧喺金价方面咧系肯定老手嚟噶啦。咁即系话咧，佢睇黄金嘅价格咧。是睇咗几十年，是好准确嘅。今日佢生得深圳嘅厂房呢，亦都即係话呢，喺佢嘅目光，喺中长线嘅情况之内，港币仍然会比人民币高企，亦都话呢美国系暂时唔会减息，所以美汇呢仍然强劲，带动呢港元继续呢跟住美汇指数强劲，相对人民币弱势。咁所以呢喺大陆嚟香港洗钱嘅人嘅意向会比较低。第二啦，亦都因为呢唔减息，咁所以呢系息口高企嘅。如果本身的营运是蚀钱的，或者营运当中很多利息开支的，是应该尽量避免再继续开支，是应该要减了部分的一个支出。
咁咧目的咧就係希望咧係可以喺一個比較寒冷嘅一個咧情況之下咧，係等個企業可以咧穩健咁樣繼續生存。而家基本上係保本噶啦，就並唔係咧希望擴展噶啦。嗱，依一方面咧亦都可以帶嚟咧中小企啦或者其他企業嘅一個概念嘅。第一個概念對我哋香港人啊，呢啲打工仔嚟講咧，絕對唔係好事嚟嘅。個概念就好簡單啫，就係為咗保障，為咗保障咧呢個生存，好多企業咧就會開始咧開源節流，係對於一啲蝕本嘅 setter 啦，或者公司佢覺得可以節省嘅資源咧，可能咧跟住嚟緊咧都會節省嘅。如果即係話咧，如果香港政府仲唔能夠咧推動到香港嘅經濟，仲仍然咧死咕咕，仲喺度死雞撐飯過話香港好好，聽日就會講咧就係一個咧美國著名嘅經濟學家羅奇啦，佢對香港嘅批評嗰三大批評。香港政府咧認為三大批評都唔成立嘅，咁正反兩方嘅意見咧，我聽日都會話俾大家聽，從而同大家咧去公正咁樣分析一下香港政府同羅奇喺兩方面喺個思維上面究竟有啲咩對與錯，又或者咧香港政府喺推動香港經濟方面究竟有幾多咧係做得唔好嘅地方，又或者咧將錢枉花嘅地方。嗱，頭先講過啦，你將咧每年搞15億嘅盛事同埋繽紛。嗱，結果咧，繽紛喺觀塘搞到咧，又有人咧示威，就話咧個主辦單位根本唔識嘅。嗱，你成日咧諗住咧係要使錢，跟住益自己人，自己人中間從中落格，結果咧嗰件事又做得唔好，繽紛咧嘅市集咧又做得唔好，又搞到有人示威，嗰啲夜光蛋啊，嗰個蛋咧爛曬，又冇人補貨，幾廿蚊、幾百蚊嘅蛋咧都唔肯去補，收咧就收斷千萬嘅資助。嗱，依啲咧都係咧令到香港市民咧係更加覺得痛心嘅。好啦，香港政府原来嘅钱呢，推动呢个经济嘅钱呢，係可以使得好有呢係一个分寸嘅。罗奇都话㗎，佢话中国大陆呢其实喺推动嘅内销方面呢係唔够力度。佢啱唔啱呢？有唔啱嘅地方，有啱嘅地方㗎。佢唔啱嘅地方呢，譬如中国大陆而家推动呢个新能源汽车其实不遗余力㗎。例如呢佢有新嘅 Apps 啦，同呢一个滴滴出行斗㗎。好似叫哈罗啦，即係英文哈罗译出嚟㗎。大家去到深圳去到广州呢，你问一问啲司机就知道有哈罗呢个 Apps 㗎啦。哈罗 Apps 咧系会收费平啲嘅，薄利多销争生意，佢形成咗咧好多大陆人咧去出一个新能源汽车去走啊，去跑呢一个咧系咧接待服务，佢哋一样咧搵到4000到8000蚊个月，一样生存到。嗱，呢一个咧亦都系中国大陆推动内销其中一个方法嚟嘅，佢未必直接咧就系抌钱落市场，但系佢喺个牌照方面啦，喺行政措施方面咧系打破咗部分嘅垄断，呢个亦都系咧之前就话咧系咧共富啊。共同富裕嘅概念嚟嘅，而家最近冇講啦，唔知嚟緊三中全會會唔會開，嚟緊三中全會會唔會講？但係個概念就係話咧，將而家大型嘅平台經濟咧係分享俾咧其他嘅平台，等其他平台可以成長，唔好將咧一啲大數據或者大型嘅平台經濟控制曬中國嘅消費，令到咧錢啊佢哋賺曬，其他人咧就生活得好艱苦。嗱，依一個亦都係佢哋嘅概念嚟嘅。聽日咧，總體嚟講咧，同大家講一講呢啲咧，包括羅奇提出嚟嘅三大問題，而衍生當中應該或者咧係講錯地方。香港政府反駁啦，辯駁隊咧幾不時幾低能，即係個水平幾低。從而睇一睇香港仲有啲咩方法咧，係走出而家嘅困局。好啦，咁最後咧就會講講歐盟噶。嗱，歐盟咧其實咧都係好難講，因為始終係好大嘅組織啦。嗱，喺星期六日咧，歐盟先至宣布咧係唔會跟隨美國咧係對中國進行關稅戰嘅。中国美国已经开展了对中国的货品征收额外关税了。欧盟就说不跟了。不跟大家想着阿里吉帝好了，是吧？欧盟那些不跟，那就是代表某种程度上代表包括太阳能板、汽车、新能源汽车、锂电池这些中国优势产优势的一些是工业的产品是不会是在欧洲在欧盟是被歧视性地征收关税。好了，话口未完，不够两日，去到昨日就传出嚟啦，咁就欧盟咧准备7月4日咧系宣布即时对中国入口嘅一个新能源汽车咧系征收呢个额外关税。额外关税未公布嗰个幅度嘅，可能系 15% 去到20几30%。嗱，呢个亦都反映啦，而家咧中国新能源汽车咧喺欧洲咧系讲到销售非常火红，咁咧欧洲咧占咗席位，其实咧都变相咧系形成一个泡沫噶啦。呢个泡沫本身咧喺欧洲最近公布嘅新能源汽车嘅销售已经见到噶啦。原来欧洲新能源汽车销售虽然比亚迪都强劲的，但不是想象那么多的成交的。除了比亚迪之外，其他的车行原来都不是那么劲的。
幾十個咧大型嘅或者最大嘅成交嘅一個新能源汽車咧，當然啦，歐洲未實行咧，法律上係規限咧要係賣新能源汽車嘅。北歐有噶啦，所以北歐都有 Polestar 依架車啦，嚟香港添㗎。咁但係咧，歐洲大陸其他地方咧，其實就開始緊嘅啫。但係咧，就算講啦，原來 Volkswagen 啦，原來比亞迪都唔夠 Volkswagen 鬥嘅。但係 Volkswagen 係咪當大陸嘅咧？因為大陸收購咗嘅。但係歐洲人咧就覺得 Volkswagen 咧歐洲嘅。所以咧，你話如果新能源汽車，中國大陸新能源汽車車企咧，已經歐洲咧佔一個好大嘅比例。咁比例上可能佔成四分一嘅。但如果你話咧，佢大型嘅銷售咧，其實真係唔多。睇出嚟嘅數量亦都好少，一年只得個幾萬部。好啦，但係更加多嘅咧，原來都出現一啲咧，就可能咧係特別情況嘅，就係啲未完税嘅車輛喺歐洲嘅一啲保税區碼頭，由咧中國大陸嘅 dealer 啦，即係話咧中國大陸嘅公司喺歐洲開咗一啲啦公司，由佢哋咧同翻大陸嘅車廠咧，係用翻啲財務安排，係平價咁咧，係將一啲中國大陸生產嘅新能源汽車咧，係運到歐洲，先咧就係咧用協議咧係過契咗俾啲 dealer。由 dealer 咧擺喺個碼頭度，擺喺個保税區度咧，係慢慢釋放出市場，希望喺嗰段期間咧可以咧銷售順利。咁依一個咧，其實本身咧車嘅代理咧就係行緊依一套嘅，就係佢預計一個銷售活動，佢預計有幾多部車咧將會賣得出，佢就預先咧一兩個月咧三四個月就要落定 order 啦。當啲車到嚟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做銷售，迅速咧就交車俾咧一啲旅客，或者一啲咧消費者。我哋歐洲差唔多嘅情況，中國嘅車企差唔多做法，但個問題咧就係佢哋將大量甚至將咧係銷售能力以外嘅車咧，係先運到歐洲，擺咗喺咧呢一個咧碼頭，令到咧中國車企咧係形成一個現象，就好似咧喺歐洲賣得非常火紅，所以咧要幾千、七千、八千架咁咧，用新嘅貨運汽車貨運嘅輪船咧，係將佢運到去歐洲。但係原來咧，佢運到歐洲之後咧，其實係擺喺碼頭曬太陽係比較多嘅，因為佢未銷售成功嘅。嗱，呢啲狀況、呢啲處境咧，係導致新能源汽車咧更加百上加斤嘅。本身已經經營唔係好啦，困難㗎啦。本身喺中國大陸嘅經營咧，係因為一啲咧就喺滴滴出行嘅競爭對手出現，係導致咧好多中國大陸嘅人咧係一來咧就係咧出車去做呢個出行服務，又或者咧佢哋咧因為新能源汽車咧係太容易上會啦，太容易上車啦，擺幾萬蚊咧就可以攞架車走啦。佢好多人咧點解咁出車？大陸嘅街頭咧多咗好多咧新能源汽車，而且咧甚至泊車地方咧都唔夠啊！好啦，但系依一个销售潮，即系由中国大陆支撑嘅内销咧，都去到一个咧乏力嘅情况啦。咁所以中国车企咧必须要话俾大家听，佢而家中国大陆之外咧系揾到另一个市场，系海外市场。佢讲欧洲又得，讲南美又得，讲非洲又得，讲俄罗斯又得，讲东南亚都得嘅。但系依个市场究竟实质上卖出嘅车有几多部咧？嗱，当然车企就话我运咗几多部车欧洲，譬如一船咧7,000架车里边咧有3,000系我嘅，我运咗3,000架车出口欧洲。但个3,000架车咧，讲就好听啦，新闻稿见到咧就销售咗欧洲，出口咗欧洲，但系实际上原来欧洲系未有人买嘅，系自己摆码头嘅啫。而家即系话咧，呢件事都提醒大家，而家传闻咧，除咗美国会对呢个中国嘅新能源汽车啦，同埋咧呢个锂电池征收关税之外咧，欧盟可能都会嘅。嗱，如果欧盟会咧，世界三大市场包括咧中国大陆啦、美国同欧洲，欧洲仲未开始发力嘅，因为未有法律咧推动呢个新能源汽车。主要就因為歐洲傳統嘅汽車製造工廠咧，係未具備呢個量產同埋未具備迎合呢個大型市場嘅條件。但係當佢哋具備咗呢個條件之後咧，歐盟就會開始推法律㗎啦。但係推法律之前咧，歐盟可能會先保護咗自己工業嘅，即係自己汽車工業，就係防止外來嘅車輛咧用廉價同佢競爭。而家如果歐盟真係七月開始咧，係對中國嘅汽車、中國嘅新能源汽車徵收呢個關税。而都傳聞咧，中國已經準備咧，係對歐盟同埋美國入口嘅汽車咧，係加重關税。嗱，依個現象就會睇成咧，就係世界喺汽車工業方面咧，又會去翻咧國家層面噶啦，即係話咧國家圈咗個範圍，圍咗個圍牆。你離開個國家本身唔係唔得自由嘅，但係你去另一個國家咧，就會受到重重圍牆咧阻隔。個圍牆咧包括咗徵費啦，包括咗税項。嗱，結果咧就會導致咧。每一个国家基本上就卖翻自己嘅新能源车，中国大陆有好多牌子，日本可能卖翻自己嘅，韩国卖翻自己嘅，欧盟咧都卖翻自己嘅品牌。嗱，结果咧，中国大陆嘅品牌咧好难再打入翻欧盟噶啦。原因就因为咧，佢价格嘅优势咧系冇咗，因为要入口关税。大家可能留意住呢一点嘅趋势啦、发展啦，睇睇欧盟系咪真系会确定咧，系对中国制造嘅新能源汽车咧征收一个咧系高少少嘅关税。
因為咁咧就會壓制到佢哋嘅一個咧銷售增長，亦都咧甚至乎如果再運車歐洲碼頭咧，嗰、那個咧放置成本都高嘅。嗱，結果咧就會導致咧個車企咧盤數唔靚嘅啦。而即係話咧，大家而家咧除咗琴日所講嘅豪賭股唔好亂咁掂之外咧，車企都唔好亂咁跌，就算跌你覺得平都唔好買。嗱，原因就因為真係睇定啲，究竟個趨勢發展，歐盟咧係會唔會對中國嘅車輛都落閘，即係話咧都起一個高牆喺度。好啦，或者歐盟跟住推動嘅新能源汽車咧，究竟有幾大程度需要中國嘅協助，定係其實簡單到歐盟自己幾年已經可以量產咧，根本唔需要中國嘅車企幫手咧？嗱，依個值得注意。